開價咧係165萬嘅嚇，咁依家咧就話一口價150萬，因為早期呢啲業主咧即係成個小區最高價位嘅時候買入嚟嘅嚇，咁當時呢個單位咧去到18000幾度，清水樓單位購入，咁視野景觀又有靚仔嘅嚇，咁即係慳翻個20-30萬，其實一啲問題都唔係問題嚇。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嚇，我係大菠蘿嚇。今日咧喺公司門口咧就睇到我哋佳景康城3期有個業主咧就即係賣樓，即係落咗決心嘅嚇。我問佢價位平幾多咧？佢話少10%。咁佢開價咧係165萬嘅嚇。咁依家咧就話一口價150萬。咁呢個單位平唔平或者點樣嘅話咧，就跟住大菠蘿嘅鏡頭咧上去睇睇，因為咧畢竟佳景康城3期佢嘅物業管理夠好啦，仲有我哋花園靚仔啦。第三，我哋話嘅佢嘅入戶大堂咧都靚仔好多嘅嚇。咁依家咧就跟住大菠蘿嘅鏡頭上去睇睇呢間屋究竟如何啊？有需要嘅記得關注或者加大菠蘿嘅微信。好，依家出發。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樓上嚇。首先睇睇我哋呢個露台望出嘅視野景觀先。咁我哋呢套單位咧望出嚟視野景觀咧，大家睇睇，因為係中間樓層嚇，仲係東南朝向，所以佢望嘅係我哋嘅2期嘅精盛苑呢別墅區啦。咁呢別墅區咧，大家知道啦，因為係小區嚇，咁即係後期咧唔會改變嚇。最重要嘅係咩咧？係我哋呢個方向咧係東南朝向，同大家講翻呢邊咧係正南嘅，咁呢度嘅咧就我哋叫東南朝向。咁我哋呢個東南朝向咧，中間樓層嘅話咧，咁呢個左手邊呢邊咧係我哋呢個13棟啦。咁樓間距咧都要到150米度嘅嚇。咁前面呢度咧視野係冇遮擋嘅，就算後期我哋嘅4期嚇。4期嗰個建築即係前面有水塘嘅位置即係建起嚟，即係有遮擋都好。咁我哋呢個位置出去嘅距離咧，都達到咗350米左右咁樣嚇，即係目測嚇，冇話到時話唔準確。咁就即係距離要咁遠啦，即係視野冇遮擋啦，咁樓間距又夠啦，係嘛？最重要咧呢度咧。因為依家都係上午11點30分到過嚟拍攝嘅，即係我哋從上午嘅10點鐘左右咧，呢個單位咧陽光咧係十分之充足嘅嚇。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話嘅有錢都買唔到嘅呢啲陽光。咁住起嚟咧，因為你買間樓咧係長住啊嘛，咁呢個舒適度咧就係有咁正嘅嚇。咁我哋樓下咧園區睇睇園區景觀。咁畢竟呢度係3期嚇，因為3期咧我哋嘅樓齡咧呢邊嘅樓齡咧我哋就叫做咧係交樓7年到時間嘅嚇。咁因為早期呢啲業主咧即係成個小區最高價位嘅時候買入嚟嘅嚇。咁當時呢個單位咧去到18000幾度，清水樓單位購入咁依家啲業主都係。冇計，市場經濟就咁樣嚇，咁該蝕本咧都要即係叫做嘅又係血又係淚咁樣賣呢間單位。咁我哋睇呢個單位先。咁呢個單位咧，呢個戶型咧，我哋叫做咧龍普珠戶型。點解叫龍普珠戶型咧？我哋呢個單位咧係每一邊咧係2個房間嘅，同大家講翻咁我呢個客廳嘅話咧，就大家睇到啦，依家。都叫做方正嚇。假如你覺得呢客廳位置唔夠大嘅話咧，我哋可以幫到前面呢部牆。呢部牆咧就係我哋嗰個廚房嘅位置啦。我睇下呢個廚房呢個位置先。呢個位置咧，大家睇到咁廚房呢度咧出嚟咧，仲有一個細細地嘅露台嚇。咁呢啲咧就係呢使用啲位置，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單位咧屬於。即係叫做牆體即係房間嘅牆體咧冇挨住其他火數嘅嚇，咁就即係如果你中意安靜空間嘅就 OK 啦。咁我哋同事咧就都會嚟幫呢個業主睇下呢單位現狀嘅嚇。我哋睇睇呢個單位，呢個單位咧
佢係兩個 lift 嘅嚇，兩 lift 啊，兩 lift 三伙嘅，咁後面啲單位咧屬於嗰啲89平方啲伙數啦，就即尺數細少少啦。我哋呢伙咧就係獨門獨伙嚇，獨門獨伙去到131平方嚇，就可以做到4個房間嘅。講翻，尤其我哋呢個門咧係做到子母門嘅嚇，顯得比較大氣。咁我哋港人朋友如果中意開放式廚房嘅就係 book 到呢個牆啊，咁佢裝修會更加靚仔。我哋睇睇呢個層高嚇，我哋早期呢樓咧層高咧係3米高嘅嚇，咁你鋪咗嗰啲牆之後咧，到時咧剩低係2.9米嘅，到時鋪個磚之後。咁呢個單位咧就我哋睇翻佢早期啲格局清水樓，我哋呢個開發商嘅交樓質量唔敢講佢差嚇，即係咁多年都一樣，即係睇到啲牆體咧都仲好靚仔嘅嚇。咁我哋咧佢呢邊咧設置嘅係一個叫做主人房，主人房咧係帶一個衣帽間嘅。如果你覺得房間太大咧，都可以呢個砌個牆啊，都唔做衣帽間，做翻房間都 OK， 即係做翻4個房間啊。我哋叫3+1房間。呢個1嘅呢個位置咧，大家睇到呢個玻璃喺度啦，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展示俾你睇，呢個係贈送嘅位置嚇。早期呢個單位呢個係贈送嘅位置。我哋呢個因為呢個朝向咧係只有我哋呢一伙嘅，咁呢伙嘅話咧左手邊即係3面，我哋叫3面採光啦嚇。大家講翻3面採光嘅話咧又冇打擾嚇，即係除咗樓上咧可能個單位打擾，樓上業主咧會唔會話到時假如小朋友多嘈雜少少，如果係左右兩邊冇人可以即係打擾到你嘅。啲視野採光就確實係夠靚仔嘅，同大家講翻。因為前期咧都有粉絲觀眾朋友咧同我講話中意2期嘅129平方，129平方咧嘅戶型咧同呢個戶型係有差距嘅，同大家講翻。呢度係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咁如果我哋屋企人住嘅人數唔多嘅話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做翻一個主人房間加做呢個衣帽間喺度嚇，只需要喺呢度裝翻個門就 OK 嘅啦。如果咧你覺得客廳仲唔夠大咧，我哋仲可以做埋風窗。咁呢個風窗咧就大家知啦，呢個風窗位置闊落少少，咁成本都高少少嘅啦。好，睇翻另外2個房間先嚇。另外呢2個房間咧，我哋呢個戶型咧叫做方方正正嘅嚇，講翻。咁佢呢清水樓可以睇到佢預留咗呢啲即係裝空調嘅位置嘅嚇。咁呢個房間裝空調就好少少，因為啱啱我睇到咧，我哋對門呢個房間嘅話咧，就佢裝空調嘅話咧，可能都要從呢個鑽出去裝空調嘅。因為呢個空調位嘅話，大家睇睇呢個空調位咧，佢預留咗，即係喺側邊嘅喺側邊嘅。咁我哋啲空調師傅咧就高空作業啦。呢個難題咧就交俾我哋嘅空調師傅啦。咁呢個飄窗位置咧，你可以剝咗佢嘅。咁即係睇到我哋呢邊咧係主人房同呢個房間加埋客廳，我哋叫做由2個房間朝南向啦，客廳朝南向啦，咁住起嚟咧就舒適舒服少少嘅嚇。咁佢呢邊嘅話咧就都有少少嘅呢啲牆體，即係我哋講嘅起泡嘅嚇，有少量嘅，不過就好微嚇。俾大家睇睇，因為我睇到啲位置即係少少，即係露台位啦。可能呢邊我哋話嘅樓上嘅可能單位有時會唔會少少滲水啊？不過呢啲大家放心嚇，我哋咧成交呢啲單位咧，我哋係由呢個即係防漏水嘅嚇。假如有漏水咧，維修費用係咩啊？前期咧我哋公司係要墊付嘅我哋會要求嘅業主樓上嘅業主會搞好咁樣嘅。不過依家其實都可能係少少氣泡，即係生鏽嘅鐵嗰啲鐵枝嚇。好，咁呢個單位咧，呢個業主咧就即係叫做咧急賣嚇。咁早期大菠蘿俾電話俾佢咧，佢放價咧係去到
165萬到嘅嚇。咁佢話咧就即係叫做少10% 左右啦，就等於係去到150萬左右可以成交。咁呢個單位畢竟係3期嚇，3期單位咧，呢戶型咧就睇各人中意。如果覺得中意呢個戶型咧，其實係一個唔錯選擇嘅。咁我哋2期嘅話咧，佢價位咧平少少啊，即係細2個方，但係咧2期咧就贈送面積都多，但係就睇翻你係中意因為2期咧同大家講翻啦，前方2期呢度嘅佢花園咧係細啲嘅，就唔似我哋3期呢度花園咧係分南北大花園嘅嚇。一個南北大花園啦。第二嘅話咧，佢買入嚟3期呢度咧，佢停車咧前期呢度咧每個單位咧係有2部車可以免費停車嘅，即係喺佢哋所有單位未賣晒之前可以發生現成嘅，就係叫未賣晒之前咧免費，賣咗之後咧後期買車位咁嘅價位就要租啦，或者要買車位啦嚇。咁至少咧我哋話6、7年都可以慳翻啲唔少停車費嘅。最重要咧，買呢個清水樓單位咧，我哋港人朋友可能好多人擔憂嘅咧係個裝修會好麻煩點樣如果睇開大波佬視頻咧，就係裝修呢方面咧，其實大家都可以放心嚇。似我哋依家所在呢個單位咧，如果你裝修嘅話咧，你就預算個25萬左右，25萬左右嘅話咧，你就成間單位嘅硬裝啦、軟裝啦，啲單位其實都 OK 可以搞掂嘅。咁呢個成間單位自己裝修落嚟咧，我哋預算佢總價你去到170幾萬嘅，比我哋嘅佳景康城一手樓推出嚟嘅任何嘅特價單位，其實都係要平嘅嚇。咁視野景觀又有靚仔嘅嚇，咁即係慳翻個20-30萬，其實一啲問題都唔係問題嚇。時間咧，大概呢個時間你等佢交樓，同我哋呢度裝修完交樓咧。都係3到4個月時間，可以慳翻30到50萬之間嘅費用嚇。希望咧呢條視頻可以幫到大家置業大灣區、置業佳景康城慳翻一筆少少嘅費用俾大家養老。好啦，咁今日呢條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先，拜拜。